再鋒利嘅刀都有生鏽嘅一日。估唔到我作為智勇雙全嘅大灰狼，都有要入住安老院嘅一日，好悶啊！天有眼啊，竟然俾我遇到。新嚟嘅伯伯你好啊，我叫小紅帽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好啊！你把聲咁嘅，係唔係唔舒服啊？啊，口乾啊！你仲唔快啲俾杯水我？呢隻啊點啊？我隻爪隻手多冇犯法啊！唔係，我見你隻手濕咗，等我幫你抹翻啦。嘿嘿，睇嚟佢完全唔認得我誒。小紅帽，我又口乾啦。好，我斟杯水俾你啊。小紅帽，我又唔小心跌咗嘢啦。哦，即刻嚟！小紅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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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紅帽。我隻 USB 咧，乜嘢嚟噶？好緊要噶咩？係我今晚上堂要 present 嘅功課嚟噶。哎呀，濕晒。你冇事啊嘛？我去攞套衫幫你換啦。吓，你唔係趕住放工去上堂咩？其他人都忙緊，我幫你換咗衫先啦。呢啲天氣噏住好易病噶。大灰狼，你要振作啲，快啲好返啊！原來你一早就認得我，咁點解你仲對我咁好啊？因為呢個係我嘅專業啊嘛，我入行安老業照顧長者已經做咗好多年啦。既然你而家都係長者，仲住喺我間院舍度，咁我就要照顧好你。對唔住啊，我之前仲成日整蠱你，搞到你遲咗返學，交唔到功課，我係咪累到你畢唔到業，冇咗個資歷啊？其實我每日返工一樣可以攞到資歷㗎，因為除咗靠讀書，我仲可以申請過往資歷認可，將我平日嘅工作經驗通過認證，攞返資歷架構認可嘅第1至第4級資歷。認證係咪即係要考試啊？係啊，都只係考平日做開嘅嘢啫，只要有做開就一定識答，所以一啲都唔使擔心。而且有部分第1至3級嘅資歷，只要喺2028年8月31號之前申請就唔使考噶啦，淨係交工作經驗證明就得啦。過往資歷認可，我記得我喺好多行業都有聽過，安老服務業仲有成2000幾人已經攞咗認證添。係啊，只要攞到認證就可以證明我喺行業嘅專業性，係一份專業嘅肯定，畢生受用。而且對於我想進修，仲唔使重複受訓，可以慳翻啲精力同時間添啊！咁你記得去香港老年學會申請，攞翻個資歷啦。我一早攞咗啦，仲攞埋政府資助添。